channel 第一條片咧就係想唱人啦，係咯，就想唱人嘅。咁點解第一條片就唱佢咧？即係之前我真係未整個 channel 之前咧，就都係有睇片噶啦，咁我都有睇 Stitch 人哋 sell 嘢啦。但係我真係一撳 sell 嘢啦，就係見到第一條片有13K 人睇，跟住即刻撳咗落去。係啦，咁我哋繼續。係啦，我覺得一撳咗落去咧，睇下啲評語先啦。係啦，我自己都有評嘅。你睇啲評語，我真係通常我講得睇片，我真係睇評語先過睇片噶啦。咁我就開始睇啲評論啦。哇，見到都唔係好好喎，仲係貴喎。咁先得冇水啲。咁我都係會 dislike 啦，因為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好過分咯，認真。咁佢個係發布日期係3月8號嘅，佢仲寫一定要訂閱 like 啦。得31個 like 啫喎。跟住佢有過萬人睇過佢啲片啦，咁佢有2條片嘅，咁我呢條片咧就未睇啦，就睇咗呢條啦。咁我應該遲啲先會睇翻嘅，咁大家就睇下佢佢西嘢係真係點啦。咁大家好啦，我係 Kiki。咁佢啱啱係反咗白眼嘅，其實我戰爭我真係好唔中意人哋反白眼咯，所以我已經對佢印象唔係好好。佢收翻啲唔要嘅嘢，唔要即係垃圾咯，你收翻啲垃圾俾我哋。佢係36秒都係未有正題嘅。係啦，咁好啦，開始。首先就介紹啲袋先啦，30蚊啦。袋30蚊，大嘅60，中嘅30，細嘅10。哇，真係貴到啊！即係我下面評語都有寫嘅。等下先，呢個冇寫袋咩？啊有，哇好平啊，80蚊，嗰時我以為係80蚊啊，咁我就寫除咗袋，懶得改就算啦。哇，好平啊！60蚊有個大袋，我西個買10蚊至20蚊已經有個大袋啦，仲要買嗰啲，哇！認真我西個買10蚊至20蚊就已經有個大嘅咯喎，係60蚊喎，係3倍就有啦，真係有好幾倍喎，但係佢嘅價錢係貴咗。大中細，大有60，中就30，細嘅就10。哇！佢咩事喺度？我真係搞唔明晒，佢隻手就做咩咧？呢度。哇！你個胸好大咩？做咩成冇啊？想揾男朋友啊？而且我幫你揾嗰陣真係超興，我睇到 sell 嘢，跟住我好似睇到人哋位度，因為個胸大啦，摸平咗，幾唔好咧。開咗呢個度，唉，我唔知佢在講咩，佢停咗幾秒。呢個就係大嘅咯。其實大家有冇留意到佢調轉咗個袋咧？佢調轉咗個袋，加上個袋都唔係特別靚咯。之後中就係呢樣隻。細仔得呢隻款嘅啫，咁可以裝。係啦，之後同埋啲泥膠、櫻桃，就30蚊包。佢係開過嘅，真係好認到係開㗎。佢係開過㗎，佢真係30蚊。佢係用過嘅，我唔知佢有冇用過啊。總之佢開過。哇！我出邊買全身啊，都16、17蚊左右啦。哇！呢度30蚊仲係開過，唔係全身咯。哇！真係好貴，你30蚊喎。咁我就下邊就寫話，佢一陣先俾你睇啦。30蚊包嘅，係啦，30蚊嘅。咁如果你係買到40蚊嘅，下面仲有個30。呢啲全部都係30，但係唔知點解即係用嘅少。買翻嚟玩嘅時候就得呢。聽唔到佢買翻嚟玩嗰陣啊，真係二手啦，佢都仲喺度玩緊喎。哇！有冇可能你一買翻嚟嗰陣係得咁丁士咁多咧？哇！真係特別少喎。唔知點解零少少但零食有零舍多。係咯，都唔知點解白色零舍少，紅色零舍多喎。睇下邊個最好呢？聽唔聽到佢冇用過嘅？但係佢下一句講咩咧？佢雖然用過啫，佢雖然用過啫，紫色麻盾。哇！佢之前話未用過，而家用過，
想點啊？哇！你拍片都唔誒，你拍幾眼咋？你拍片都唔加靜音，我認真第一次睇就真係嚇嚇咯，我突然之間咩事啊？哇！你睇咗條片啊，陣突然之間，兩聲個鈴聲啊，你嚇一嚇喎。哇！啲袋唔係裝嘢係裝咩啊？唔係應該咁話，啲袋唔係喺度，即係啲袋唔係裝嘢，咁係啲袋攞嚟做咩嘅咧？笠住個頭啊！哇！我真係就嚟清中一啦，我而家先知原來情人節係季節嚟㗎。我之前淨係知道季節得4個啫，就係春夏秋冬啊！哇，咁我以後考試就要寫5個季節咯喎，跟住個情人節。哇，咁我即係節日嘅話，佢問邊個有咩節日，請舉出一項嘅話，咁我唔寫情人節咯。我之前都寫情人節嘅，因為啲字簡單容易寫，咁我以後唔寫情人節咯。我寫中秋節啊，什麼節都得咯。哇，真係好勁啊！仲有啊，你以為卡個心就係情人節㗎？哇，好唔好？佢係唔記得自己寫咗啲咩咯？卡片大嘅80蚊20張，卡片中嘅30蚊就係10張，細嘅就係10蚊5張啦。跟住佢後面就有啲卡片，商鋪買都係30至40蚊左右，就係25張左右啦。我嗰陣我就睇錯，我都亂咗80同68。咁是但，反正就係你80蚊只有20張，仲係自己整咁臭樣啊！人哋買嗰啲都係又平又靚嘅咯，係有精緻嗰啲咯。小姐，你講下公仔就講咩季節咧？唔通公仔有季節？係我知道啲公仔係有季節，但係你講緊嗰兩嚿唔關季節事咯。我覺得成段片，我覺得我最興嘅就係依度咯。就夾咗我4蚊啦，就夾咗呢隻好受歡迎嘅絲。呢兩隻公仔咧，其實呢隻就40蚊。聽睇之前佢係雙得乾嘅，更加4蚊。佢買而家10倍喎，40蚊我想點啊？呢隻80蚊，係啦。咁我寧願試啲車錢自己飛搭車過去買啦。自己出街都 OK 嘅，但唔好出咁平就得啦。咁呢個貴口水嚟嘅，收你哋3蚊啦，冇咗6蚊嘅。有啲特步做得好好嘢啊！佢而家係勁暴力咁對待嗰個爆水咯，佢係攣佢啊，攣到散晒㗎，即係跟住卜卜聲咧。今集咪寫啱啱點下掣，好啦，繼續。多啲特步食少，我哋聽到。好啦，下一次紙呢啲就30蚊張。我佢30蚊張，你見唔見到貼紙掹過出嚟㗎啦？已經係已經掹過出嚟㗎啦，即係30蚊。三聯書店賣50蚊一張咋？哇！3聯書店50蚊一張 ，OK，咁我得閒都去3聯書店係咪睇下係咪真係係咪真係50蚊一張啦嚇？仲有粒花書籤30蚊。喂，粒花書籤30蚊，人哋10蚊扭一次已經有張啦，係咪啊？好啦，佢講錯日文嗰種都係，雖然我都唔係好知道正確點讀，但起碼知道唔係咁讀先啦。嚇！銀包咧，3層嘅銀包就100蚊。黐線，3層銀包100蚊，佢仲要係2手喎，我想點啊？又唔係好靚。我喺西九買過，我喺西九買過，我下邊有留言俾睇。你個3層銀包有咩做㗎？今日銀啊，你仲要係2手嘅喎，有病啊！要100蚊，你當你好有錢咩？如果入邊有1000蚊現金，我就買。收到買個真字嘅都係35至40蚊左右啦。買滿100蚊咧係會送 MT 嘅。
T，冇50cm。好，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啦，拜拜。我睇呢位小學雞真係無言啦，因為佢仲要話佢自己13歲咯，怪我佢死13歲嘅喎，我未18歲，啲留言都唔係幾好啦。咁我下一條片就應該都係 sell 下啲 Sketchy 或者介紹啲光水啊 Sketchy 啊，好啦，今條 video 嘅時間差唔多啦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